朋友，歡迎收睇栗子媽媽。今日我哋會玩一啲你哋大家都好中意食嘅健達出奇蛋。係啊，我哋依家睇下呢度有幾多隻雞蛋先。1、2、3、4、5，有5隻雞蛋。咁呢，每一隻雞蛋呢都有朱古力同埋玩具嘅喎。呢一隻呢係藍色，係俾男仔玩嘅。呢一隻呢都係藍色嘅喎，都係俾男仔玩嘅。呢一隻呢都係藍色喎，都係俾男仔玩嘅。呢一隻呢，噔噔係粉紅色嘅，呢隻係俾女仔玩嘅。仲有呢隻都係粉紅色，都係俾女仔玩嘅。好啦，我哋呢家試下玩呢隻先啦。不如呢隻係藍色俾男仔玩嘅喎。好啦，呢家開咗呢個佢。咁呢度有隻羹啦，呢隻羹呢係可以愛嚟畢朱古力嘅。咁我哋睇下呢一個玩具先。OK。咦，原來我哋今日嘅玩具呢係一對綠色嘅 roller 鞋。咁我哋見到呢度就教呢，你用黑色啦，有綠色咁穿過去，然之後呢，再有啲貼紙黐喺個橙色嘅雪糕筒上面，咁樣呢就完成啦。好啦，咁呢，我哋呢家試下砌先。呢張紙呢，呢一張係標籤嚟嘅 ，OK。呢個同埋呢個，之後我哋將佢攝落去呢度，然之後呢，呢一對都係啦，我哋將佢攝落去呢度。OK， 咁呢度呢就有2個雪糕筒，係愛嚟呢維持交通嘅秩序嘅，同埋呢可以俾練習踩 roller 嘅人呢有唔同嘅玩法。咁呢2個橙色嘅雪糕筒，我哋將佢貼呢個貼紙先。好啦，完成啦。咁我就話你可以呢穿2隻手指落去，然之後喺度踩花式，向前向後，向前向後咁樣調轉踩都得。好啦，咁就完成咗啦。咁我哋睇下有冇其他嘅玩具先。咦，係喎，呢個未開喎，係咩嚟㗎？佢有一邊係玩具，另外一邊呢，其實呢個係俾你愛嚟畢嘢食嘅。哇！係朱古力健達出奇蛋啊！咁可以畢呢個係脆卜卜嘅朱古力。yummy！跟住另外呢，呢啲就係一啲白朱古力同埋啡朱古力啊，好味道啊！好啦，呢個我哋擺埋一邊先。咁我哋呢家呢開第2個玩具咯喎，睇下呢個啦，呢個都係俾男仔玩嘅，係藍色嚟嘅。咁都係一樣啦，呢邊係朱古力，同埋呢一邊呢就係玩具。咁我哋首先攞開隻羹先，擺埋一邊。好啦，大家估下呢一個係咩玩具嚟嘅？
呢個都係嗰個通告嚟嘅。OK， 睇下先，呢個係咩玩具嚟㗎？黃色嘅喎。咦，係電單車嚟嘅。咦，原來頭先嗰個係喎，頭先嗰個後邊都有唔同顏色嘅 roller 鞋嘅，有黃色同綠色。咁我哋攞咗綠色嗰個。OK， 今次我哋咧係攞咗黃色嘅電單車。好啦，睇下點砌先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就攞黃色呢個同埋個碌，然之後就拼入去呢個黃色嗰度。好，試下先。然之後咧就拼入去呢度。係啦。好啦，完成啦。好啦，你睇先，仲有好多雞蛋啊！我哋不如今次開一個女仔嘅，呢個粉紅色係女仔嘅。我哋開嚟睇下裏邊有咩玩先。攞開個朱古力，攞開隻匙羹，突然間先慢慢食。呢個好緊張啊！係咩嚟㗎？好，攞開個通告。哇！係戒指嚟㗎，有好多隻款啊！我哋今次嗰個係橙色㗎，同埋一個係黃色㗎。睇下先。Yes！ 好靚啊！你可以同你最好朋友每人一隻，然之後拼埋一齊，有個大圓形㗎。哇！超靚啊！好啦，我呢間咧開多個女仔嘅，我想開多個女仔嘅，呢個係粉紅色女仔嘅，睇下呢個今次攞乜嘢先。好緊張啊！好緊張啊！攞一隻羹，攞一個朱古力。呢個係，呢個唔係嘅喎。睇下先，呢個，咦？咩嚟㗎？咁得意嘅。咦？好似係一個波波嚟嘅喎。睇下先，係咪要砌㗎？將佢哋拼埋一齊，咁就可以做一個波。我要拼埋嘅。咁咧，似乎係可以隨便咧，將佢啲顏色拼埋佢，咁樣拍埋一齊。咁我呢個整一邊呢一隻顏色咯，一個灰色。呢度整多一個綠色嘅。咁再整多一個藍色。好啦，有好多顏色啊！整咗個波啦，耶！呢個係藍色，咁呢個綠色、藍色、灰色、綠色、藍色、灰色，呢個咩色啊？綠色，呢個咧？藍色，呢個咧？灰色，係啦，咁就整咗個波出嚟啦。好耶 ！OK， 好啦，仲有一個，最後一個，呢個係俾男仔定女仔嘅咧？叮叮！係俾男仔嘅。好啦，我哋睇下有咩玩具玩先。
係呢個，原來係忍者龜。OK， 好，忍者龜。我哋係忍者龜嘅，攞咗紅色呢個。OK， 睇下先點砌嘅咧。好簡單喎，呢個似乎都係套上去個身體嗰度。然之後呢個咧，佢係有一個武器俾佢嘅，就係佢嘅。咁就整好啦，咁佢呢度都可以喐嘅，坐低咗，企翻起身，係啦 ，OK， 好啦，行過嚟呢邊，好啦，就係咁完成咗啦，多謝你哋收睇啊！如果你中意栗子媽媽，請你按下面 subscribe 嗰度繼續睇我嘅片段，多多支持我啊！如果你中意睇我玩其他嘅玩具，你都可以喺下邊留言㗎，或者 like 我嘅 video 都得㗎。多謝你啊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